咁啊，呢一場波2-0輸，我諗係大眾意料之內啦。咁啊，贏到都好合理，輸波亦都無話可説，甚至乎可以話真係要多謝幾位巴黎嘅球員不殺之恩，令到我哋好似仲有少少嘅希望咧，就可以翻晏菲路主場搏一搏，令到大家即係因為我而家唔喺利物浦啦，咁所以咧我就一定冇機會可以，即使有朋友買到飛咧，我都冇機會可以問佢，喂，可唔可以黐入場啊？但係應該我唔知道大家究竟會唔會，即係如果喺利物浦嘅即係球迷啦，會唔會想入場睇埋今年最後一場嘅歐聯比賽啦？咁啊，呢場波咧，我哋擺出一個非常之奇怪而高深莫測嘅陣啊！咁啊，打咗一個5後防啦，但係打5後防啫，我唔知道佢前面究竟係拍即係點樣擺法嘅。咁啊，5後防咁啊，首先即係 keeper 馬馬特舒維尼啦，咁啊，然後右閘係 Frimpong，左閘係 Kirkus 啦。然之後3中堅，中間嘅係 VVD 啦，右邊嘅係岡納迪，同埋左邊嘅係祖高美斯啊。咁啊，前面咧理論上應該係 double pivot 啦，就係麥卡利士打搭住呢個加分比啦。咁然之後咧，因為咁樣咧，所以 suppose 以為可能就會係5-4-1，就有兩個即係進攻嘅核心沃斯加蘇布斯啦，然之後伊基迪基會喺中間啦。但係你會發覺最後唔係嘅。個跑法咧就似乎係我哋無鋒嚟嘅。好啦，巴黎係非常之強嘅陣容啦。雖然巴高拿並不在陣啦，咁但係同埋佢哋都唔係佢哋嘅正選龍門嚟㗎。咁啊，但係其他大部分嘅球員都非常之表現得好好，而且係正選嘅陣容啦。我冇睇住個表，因為我唔得閒再開翻出嚟再講。咁但係我哋純粹講下點解我會話今次呢一個即係史洛係一個莫測高深嘅陣咧，就係因為當我哋睇呢一場波擺5後防，咁我就諗你踢嗱，我見到有啲網友咧就話，利物浦都要淪落到踢5後防拍大巴，真係好慘啊咁樣啦。我同意呢一段評論嘅半段啫，就係我哋琴日係5後防，但係我哋並沒有拍大巴嘅。我哋嘅防守係鬆散到不得了。我以為當我哋諗住擺5後防嘅時候咧，應該係一個非常之即係想守嘅一個陣容啦，想守嘅一個戰術啦。甚至乎你想進攻都係要依賴一啲嘅快速嘅傳送，然之後搏一啲機會啦。咁但係咧，你擺個5後防陣容之後咧，其實我哋並唔係拍大巴㗎。我哋嘅嗰個向前嘅意欲係好強㗎。不過我哋向前嘅意欲咧係發生喺3中堅身上嘅。究竟史洛係想打一個乜嘢嘅陣咧？因為你又好似見到我哋擺5後防係為咗想好好咁樣去防守啦。咁但係咧，我哋走出嚟嘅嗰啲位置咧係非常之咁莫名其妙啊！譬如之前同阿 Donis 一齊去傾利物浦做一啲即係分享嘅時候咧。咁啊 Donis 都經常會講話如果我哋即係屌鳩史洛嘅情況之下，咁球員有啲位置即係譬如可能埋門或者交波做得唔好，咁梗係都要鬧球員啦。呢個係真嘅，即係我都同意嘅。但係今日我哋或者琴晚嘅嗰場波，我哋嘅一啲球員嘅走位咧，似乎唔係球員自己嘅主動嘅決定咯，而係戰術嘅安排咯。譬如係咩咧？就係我覺得好奇怪嘅係當我哋打3個中堅嘅時候咧，假設即係我哋啲波喺 Kirkus 呢邊嚟啦，喺 Kirkus 呢邊嚟啦，然之後咧祖高美斯會喺呢邊啦，即係當然都近 Kirkus 啦。
但係咧 VVD 咧並唔係相對比較貼喺中間或者係近祖高美斯嘅。佢同祖高美斯嘅距離反而係遠過佢同干拿迪嘅距離嘅，即係好似而家咁樣嘅狀態，令到我哋呢一個位咧係經常都會空咗出嚟嘅。唔係淨係咁樣樣，而係當我哋調翻轉個波喺即係Frimpong 嗰邊出現嘅時候咧，VVD 咧就會走咗去近祖高美斯嘅嗰一邊，然之後咧就干拿迪嘅呢一邊係空咗。其實呢一個波或者呢一種咁樣嘅波咧，係多次咁樣出現㗎啦。而多次咁樣出現，幸運地嘅係咩咧？就係只有一球波係出咗事嘅啫。嗰球就係基法士基利亞入波嘅嗰一球啦。其實嗰球波就係呢一場波我哋嘅上半場嘅後防走出嚟嘅嗰個巨大嘅問題。嗱，我唔係好明點解嘅，我諗。因為我唔係打後衞啦，但係如果你作為中堅嘅話，係咪應該好似我哋龍門咁樣？當個波喺中間，我哋就企喺龍門框嘅正中間。當個波向咗，即係譬如 Frimpong 嗰邊，我哋就會企向右靠。咁理論上應該中堅都大約係一個咁樣嘅走動嚟㗎嘛。咁咪即係喺兩邊咁樣 swing 咯，係咪啊？咁我係唔明點解反而每一次 VVD 都會係離開咗進攻嘅嗰個波嘅方向，係嗰個中堅係更加遠過另外一邊。咁咪結果人哋喺呢邊攻緊，但係我哋係另外一邊嘅後防係最多人咯。我係 get 唔到嘅。好啦，咁結果我哋出事嘅第二球咧就係類似一種咁樣嘅狀況。當時當然啦 Frimpong 走得比較上一啲啦。然之後咧，佢 mark 咗一個人，咁所以干拿迪咧就向咗右邊褪，但係 VVD 咧係有啲離開咗干拿迪嘅，咁所以中間嗰個即係嗰個 gap 係大得好緊要。咁然之後咧，基法士基利亞走位當然好聰明啦，而加分比本來因為基法士基利亞喺佢係由右我哋嘅左邊慢慢咁樣走翻入嚟中間，然之後開始插我哋嘅 half space 啊嘛。咁本來係呢一個加分比會追住佢嘅，但係當基法士基利亞開始跑動嘅時候咧，加分比係慢咗，亦都窒咗，所以到最後係俾人打穿咗嘅。但係如果唔係因為出現咗 VVD 喺上半場整場波個企位都出現問題。即係唔係淨係一球嘅，而係無論喺邊都好，佢都犯同樣嘅錯嘅。咁結果咧呢一個 gap 咧就造成咗我哋第二球一個好重要嘅失波啦。士基利亞即係基法士基利亞做嘅即係工作就相當之靚嘅，即係佢哋做個波係非常之精彩嘅。但係我哋嗰個 gap 如果 VVD 係企翻埋少少嘅話，保持住三中堅係一個比較。即係相對嘅間距咧，其實呢球波係冇咁容易輸嘅，因為基法士基利亞衝埋嚟嘅時候 ，VVD 就閘住佢噶啦嘛，點可能仲會係俾咁大個 half space 俾人咁樣插嘅咧？結果我哋就輸到2-0啦。上半場輸到2-0，其實都危險㗎啦。咁但係呢個問題唔係冇見到嘅，所以下半場咧係冇咁多咁樣嘅情況發生嘅。VVD 係相對地開始即係保持咗呢種間距，咁個問題出現喺邊咧？就係唔係領隊喺上半場本來個指令係咁，跟住發覺唔 work， 然之後調整咧？咁但係其實已經太遲啦，輸到2-0。老實講，下半場依然係好多身後波俾人打穿嘅，有好多嘅危險嘅機會啦。譬如有一球，我已經唔記得咗係邊一球嘅波嚟㗎啦，就係下半場俾人打穿咗喺左路，即係然後祖高美應該係 VVD 追唔住對方，哇！我一望心諗撲街啦，而 VVD 係竟然係叫馬馬特舒維尼出嘅，咁呢個就當然係好涉及默契嘅問題啦。似乎 VVD 係唔理解馬馬特舒維尼係唔會點樣出嘅。另外有一球又係下半場嘅，就係如果有一球波到最後應該都係 VVD 喺小禁區個角位啦，就解咗圍咁樣。咁呢啲波咧就係如果
係阿里桑嘅話咧，其實應該係出嚟攞咗個波啦。咁但係呢啲係溝通嘅問題。咁但係關於頭先三中堅嗰個問題咧，就係似乎史諾係有咁樣嘅安排嘅，但係原來唔 work 到一個咁樣嘅地步。咁然後下半場調整啦。咁呢個係我哋其中一個問題啦。另外一個問題係咩咧？關於我哋嘅三中堅就係我哋以為打三中堅五後防應該係會死守噶嘛。但係觀乎成場波，你會見到我哋嘅中堅係會亂咁撲出去㗎，係會亂咁撲到上中場。究竟我哋係咪打緊一個釘人咧？但係如果打緊釘人咧，你又好似即係因為巴黎嘅球員嘅走位靈活到不得了啦。你知基法士基利亞本來上半場一開波係打左翼，但係打下打到去右翼，跟住佢又喺中間蒲頭出現。你係冇辦法用釘人嘅方法去釘住佢嘅，但係即係如果係咁樣嘅話，係咪即時要處理呢一個問題咧？咁另外就係佢哋衝上前殺波，即係中堅衝上前殺波，呢一個係應該係指令嚟㗎嘛？即係你要上到中場殺波，哇！跟住 VVD 又上中場殺波，跟住干拿迪又上中場殺波，甚至乎你見到干拿迪作為三中堅係會試圖衝到上去對方嘅禁區去嘗試去逼波。你咁做我都仲算啦，即係我覺得本身係錯㗎啦，但係我都仲算啦。而最大個問題係咩？當你決定咁樣做嘅時候，你其他人係隊友係冇 follow 㗎。咁你逼乜鳩嘢啫？係嘛？我哋踢咗大半場都知道，其實我哋唔係好逼到巴黎㗎啦。咁即係話，如果你決定要逼，唔喺全隊都運作嘅情況底下係做唔到嘢嘅。咁點解要衝上去咧？而且作為三中堅 suppose 我估我哋琴日嗰場波係好想守㗎嘛。當我哋係好想守嘅時候，點解我哋啲中堅又要衝上去？我未見過，譬如我哋以前都對過好多 so call 中下游嘅打三後防嘅球隊，佢哋係面對住我哋，如果決定咁樣打咧，一句説話啫，蛇咬都唔出嚇，蛇咬都唔撚出㗎啦。咁如果係咁樣嘅話，點解我哋嘅三中堅會係咁樣樣嘅咧？我知道我哋由呢一個足總杯大敗俾曼城之後，我冇記錯應該星期六啊嘛，星期六嘅早場，星期日、星期一、星期二，其實得3日時間嘅啫。我哋要即係演練呢一套戰術，我哋要理解呢套戰術。咁你史諾應該要有好多時間去話俾啲球員聽，你要點樣做，你要點樣做。而如果你係想防守嘅話，我諗我哋作為球迷都唔係好介意到最後真係要守大巴黎，因為我估而家真係可以堪稱地上最強嘅球隊已經係呢一隊巴黎啦。即係就算你認為可能佢同拜仁係即係一線之隔，咁可能即係高高低低啦。然之後作客，人哋又有得唞，我哋冇得唞。咁既然喺咁嘅情況之下守，我諗我哋都同意嘅。咁但係你安排咗幾多時間俾呢3個中堅去學習、去配合、去調整佢哋嘅行動咧？對住大巴黎，竟然係會 VVD 同埋干拿迪會撲到上中場咁前啦。與此同時係咩咧？就係我哋睇，即係大家睇咗咁多年波咧，都知道其實有時咧球員嘅個性咧，係會好影響到嗰個戰術嘅執行。其實琴日喺睇呢場波裏面，因為大家都知道嗰個控球比率係爭幾遠啦。其中一個最大嘅問題，或者當時我睇嘅時候擔心嘅就係你擺3個後防，但係個配合係好差嘅。其中包括係咩咧？就係祖高美斯。祖高美斯其實有少少似我之前提過羅伯臣嘅問題咧，就係佢擔心自己追唔切啦。所以咧，你見到咧佢條後防線咧，即係如果我哋畫一條平排線啦，就係 Frimpong 跟住到干拿迪，跟住到 VVD。祖高美斯會鬥到最深，因為佢成日都佢好似唔識踢波，或者唔記得咗自己其實都知道自己應該作為後防要點做，就係都唔使講㗎啊！咁當然仲有Curtis 啦，即係你同 VVD 夾咗咁多年，你肯定知道我哋利物浦條後防線呢10年嚟嘅光景，肯定都係
由 VVD 話事，究竟嗰條防線應該要幾前幾後。每一次咧，佢一見到有人喺佢後面，但係其實係越咗位嘅，都竟然係會鬥心咗，希望諗住追落去。咁你咪幫人包越位咯？點解會係咁樣嘅？你哋即係佢哋嘅水平應該係我哋嘅10000倍啊嘛。但係呢啲係好 basic 嘅咯。結果佢哋都係會犯呢啲咁樣嘅錯。咁所以睇波嘅時候咧，其實係好擔心嘅。不過嗱，我又咁講，雖然咧佢喺維持條防線嘅過程裡面咧，我係即驚險百出嘅。但係有2球波嘅飛鏟咧，都係全靠佢咧，令到最終對方可以沉底嘅嗰啲波咧，都化險為夷。咁呢一個位咧，當然都要讚啦。呢場波嘅防線，如果你問我嘅話，我自己比較覺得踢得曳嘅，反而係 VVD 咯，即係尤其係啲走位嘅問題做得好差啦。當然我哋梗係有好多理由可以幫佢開脫啦，譬如佢今季幾乎係全勤啦，所有比賽要打足，然之後打到場場都90分鐘。唯一一場可能係有休息嘅，應該係咪對修咸頓佢係咪有休息過咧？我記得佢係嘛？咁所以呢啲波都係會令人係即係睇到好沮喪啊！咁啊，然之後2球波其實都冇咩空間可以即係馬馬特舒維尼去補救㗎啦。1球就折射彈到勁高粒 Q 死啦，另外1球就基法士基利亞就已經係最冷靜嘅方法。咁人哋好波亦都冇咩好講。另外我覺得江拿迪，你話有冇啲犯錯咧？明顯嘅犯錯，我印象之中就即係好大嘅印象之中就唔係好多，但而且到最後如果唔係因為佢鏟嗰球波成功咁瓦解咗到嗰個即係對方嘅射門嘅話咧，3-0咧可以話係連嗰線曙光都冇埋嘅，即係安菲路嘅嗰場即係主場嘅次回合咧。應該可以會少啲人買飛㗎啦，但係而家維持住2-0咧 ，well 都有啲希望嘅，即係可能有1% 啦，咁即係最少你3-0，我哋就覺得100% 冇機會㗎啦嘛。但係2-0嘅落後，可能都有1% 嘅曙光嘅。嗰球波其實鏟得好靚㗎，我自己睇即係直播嘅時候，我唔覺得有任何犯規嘅嫌疑咯，我唔覺得有任何犯規嘅嫌疑咯。所以當阿 Chris 即係阿陳子俊即講完都仲係話即係掂到下隻腳咁樣，我自己就有啲不敢苟同嘅。不過即係子俊喺講波嘅時候咧，因為佢好怕俾人即係話佢係離迷而偏幫啦，所以反而係有啲矯枉過正嘅。咁我諗呢個大家都明白嘅。保險講得會相對保守少少嘅，即係會對利物浦冇咁，即係會比較 harsh 嘅。咁但係佢個理由我估就係因為佢唔想俾任何嘅其他球迷去攻擊佢，話佢偏心，即係佢係利迷都唔使講㗎啦，大家都明白佢係即係由細到大都係利物浦球迷。所以嗰球江拿迪嘅波，即係嗰個腳嘅出腳係好精彩啦，即係閘住咗射波嗰個位，到最後可以即係閂到。經過 VAR 嘅即係回顧之後就冇事嘅，咁所以保留咗一線嘅曙光。但係其實整體嚟講，琴日場波即係大部分嘅人都踢得唔好㗎啦，因為其實巴黎冇逼到我哋咁緊要嘅。好多波咧係可以喺第一點控落嚟攞到嘅，但係當我哋去攞到第一點嘅時候咧，都係嗰句啦，踢波踢雙方㗎嘛。巴黎踢得好嘅地方係咩咧？就係我哋而家同呢一類巴黎呢一類強隊最大嘅分別就係，我哋嘗試去追一個人嘅時候咧，我哋真係一個追一個咯。咁如果遇着好似巴黎呢一班咁好波嘅對手嘅話咧，佢扭過你，或者係你唔係足夠快地去
兩個夾一個嘅話咧，其實你係會俾佢將個波勾到出嚟嘅。而大家見到今季我哋太多時候中圈係冇人嘅，即係中場係冇人嘅，會變咗佢哋好隨便將個波踢咗入中間。嗱，其實佢哋唔隨便嘅，即係即使係隨便踢入中間嘅話咧，佢哋都會早過我哋有人去接應，因為我哋中圈嗰個 area 實在係太吉啦。而巴黎就唔係咁樣咯，佢哋個包夾係勁快嘅。上半場僅有嘅機會出現咗喺邊個身上咧？就係 Frimpong 身上，就係有機會單對單，就係唯獨係佢啦。咁其他時間咧都係冇乜嘅。相反咧，巴黎當我哋喺譬如 let's say 無論係加芬比試過啦，蘇布斯禮試過啦，麥卡利士打試過啦，就係當佢哋可以一個人推住個波，另外一個人對手追住我哋嘅時候咧，好快就會有第二個人嚟夾嘅。咁我哋啲球員，即係呢班係即我當所有球員都係 top tier 啦。top tier 嘅球員咧，一對一可能都仲可以頂得住你嘅，但係當俾人二夾一嘅時候咧，其實就冇機會㗎啦。咁所以當人哋個速率係高到咁嘅地步之下，然後往往都可以二夾一，結果我哋就冇咗呢一種可以即係擺脱到人嘅機會。而好多波亦都係因為咁樣就俾人收皮啦，瓦解咗啦，搶翻個波啦，然之後咧喺啲危險嘅即係空間就俾人搶翻，然之後就即係再反攻啊嘛。好多交失波啦，或者係有啲即係好隨意嘅交波咯。我自己覺得另外一啲波就係呢班我哋而家呢班球員係好中意打高張啊，變咗咧就係、譬如有一啲嘅機會係可以控定個波攞落嚟啦，跟住又要後抽啊，跟住係都要推兩腳啊，冇咗一種我哋好快速想嘭嘭嘭咁樣嘅一啲機會。或者係我哋企嘅位唔靚啦，冇人可以係即係用一啲比較簡單嘅波去交出去接應得到一啲支援啊，搞到我哋好容易咧就係我哋啲人企得唔夠埋啊嘛，人哋一殺埋嚟兩個搶一個咁，或者三個搶一個咁，咪搶到你個波咯。我哋應該都見過幾次就係，譬如加芬比俾三個人包圍住啊，或者係蘇布斯係俾人三個人包圍住啊，跟住俾人踢完之後咧。冇犯規，俾人反攻，咁因為我哋攻緊上去啊嘛，佢拉到即係隊友之間個距離又太遠，導致到我哋只能夠單兵突破啦，或者係交唔到咁翻轉頭啦，咁令到我哋琴日嗰場波係處於一個相當之痛苦嘅狀態。琴日嗰場波如果即係最終對手嘅 expected goal 係2.8幾啦，咁當然2.8幾其實就好多次4次 big chance 啦，佢哋只係把握咗1次啫。代表住其實我哋個運氣都幾大啦，咁單比利有2球波係即係失諸交臂啦，馬馬亦都撲咗幾球波啦，江拿迪鏟咗頭先講緊嗰球嘅即係最初被判嘅12碼啦。而我哋咧係罰線捉塵嘅，即係我甚至乎我記唔起我自己如果你話 Frimpong 嗰球射門，即係沃斯好靚咁 chip 過咗對手，然之後 Frimpong 咁樣一扯埋去，嗰球波係真係計咗一次射門嘅話咧，咁除咗嗰次之外咧，我已經對我哋琴日嘅進攻咧係冇任何嘅記憶力啊。咁而對方嘅2.8幾嘅一 expected goal 咧，原來事後睇翻一啲報道咧，就係話仲要高過之前PSG 對車仔嗰場波2回合錄得嘅合共 expected goal 咯，即係兩場都係2點幾，然後我哋一場波就已經可以俾人2.8幾。不過好彩嘅就係即係保留咗一啲不殺之恩啦，咁令到我哋有啲咁多嘅希望。咁所以琴日嗰場波擺出嚟嘅戰術同埋用人，我只能夠講我真係完全即係掌握唔到究竟史諾你究竟想點？即係你係究竟想攻啊？你係想搶啊？你係想守啊？我唔識啫，咁但係史諾識啊嘛。係嘛？史諾就我都咁諗㗎啦，即係大家都應該可以同意嘅就係，即係我甚至乎我會自己調整一個想法，即係大家都知道我一路講緊嘅就係
如果佢仲可以留得低喺利物浦，只有一個理由嘅啫，就係攞咗歐聯冠軍。但係當我見到佢過去嘅呢兩場比賽，已經唔好講話季尾佢要走啦，即係如果冇成績嘅話就要走。我覺得甚至乎我會修正到如果你即使攞到歐聯冠軍都好，所以我呢個只係即使嘅啫，我知道係1% 都冇嘅，係啦。但係因為只要一日未出局咧，其實都有少少機會啦嘅話咧，即係即使你攞到歐聯冠軍都好咯，我都認為多謝你連續2屆幫我哋攞2個大杯，然後即真係請你好好離開咯，因為我諗唔到你帶到俾球迷同埋球員任何一種以後再值得信任嘅一個狀態啦，唔係會繼續上升啦。我琴日見到伊薩換出嚟嘅時候，當然都有啲開心嘅，最少用得着啦，即係可以重新踩落草地啦。有掂到波，其實我都已經好開心㗎啦。叫做有一個唯一嘅好消息啦。咁至於唔用沙拿，佢就解釋話，因為係場波2-0啦，咁寧願要好好地防守，希望可以保持住一個咁樣嘅稍為有空間，即係有希望嘅敗局，好過攞而家走去進攻。咁呢個係唔 get 嘅，因為如果你話想守住個2-0，咁點解唔係攞翻2-1係會一個更加好嘅？攞翻更加好嘅一個比數嘅處境咧，係咪？咁但係佢話因為都係已經展望未來啦，咁即係可能係望住週末嘅嗰場英超啦。咁就週末英超就係對富咸，咁會有啲機會。可能如果用咁嘅講法嘅話，即係話佢甚至乎係歐聯都放棄咗㗎啦。然之後咧就係要全力保住第5。屌你！如果全力保住第5，你早啲做啊，係嘛？對幾場波咁，但係而家似乎可能係，甚至乎睇埋成個即係大家嘅即係身體語言啊，嗰種反應啊，對嗰個戰術嘅運用啊，可能似乎更衣室可能都出咗啲問題。即係當然我同你係唔可能知嘅啦，但係你只能夠想像到呢一個地步，你先會諗點解隊波會散到咁嘅情況啦。我知道其實琴日仲有好多人可以屌嘅，即係加分比又可以屌，麥卡又可以屌，沃斯可以屌，蘇寶少少啦，好唔好？即係我其實就唔係好想嘅，但係即係伊基迪基又可以屌，因為佢即係成日都亂咁樣即係交波，或者有一球明明可以交俾 Kirkus 咁，但係佢都要好似格普咁樣拐右腳射，咁跟住其實佢射完之後，蘇布斯禮都指住阿 Kirkus 嗰個方向嘅，即係個説話當然就係點解唔交落去嗰邊咧？因為 Kirkus 係控晒嗰時係佢2打1嘅，所以所有球員都踢得唔係太好噶啦。咁當然唔係個個都應該值得被屌嘅，譬如馬馬我即係當然啦，你馬馬都可以屌噶嘛。哇！佢啲腳頭即係嗰啲腳法，連斬波咁多空間嘅斬波都係斬到錯晒嘅，當然都係會應手一棍啦，咁但係大部分嘅嗰一棍都可以話落喺後防線身上面，而嗰條後防線點解會打成咁，就係領隊個指令出咗問題咯。咁所以歸根究底真係萬劍歸宗啊！萬劍歸宗到最後即都係史諾嘅問題啊！今場波係特別明顯嘅，即係如果之前講話有啲即係交波點解會交波交得唔好，點解射波會射飛機？呢啲都係可能個別球員喺落場嘅嗰一下踢得唔理想，但係琴日係完全係出於戰術同埋點樣去鼓勵球員去應付或者係使用或者運用呢一套戰術嘅嗰個問題。咁個問題就肯定喺教練團身上，而唔係任何其他球員嘅身上。即係球員發揮唔好，同意，我估我哋都冇人反對嘅。但係更進一步嘅就係，琴日喺我哋即係咁樣嘅情況之下，你決定用我哋今季都未用過嘅3中堅，然後你喺3中堅嘅情況之下，你又決定唔死守嘅喎。但係你又唔係逼喎。我其實係真係完全掌握唔到啊！即係作為一個總結，我係完全掌握唔到究竟琴日我哋係想打一場咩嘅波咯。係啊，咁
好彩我唔係唯一一個掌握唔到嘅人啦，因為球員其實都應該係掌握唔到嘅，所以踢出嚟好似劈屎咁樣樣。至於下星期 ，well 我心底裏面都知道㗎啦，咁能夠假設啦喺 Anfield 唔輸咁樣好好睇睇咁樣出局嘅話咧，我都覺得都已經係還神㗎啦。咁希望下個禮拜嘅歐聯如果要出局嘅話，係出局得好睇一啲啦，係啦。咁唔知你又點睇啦？記得下低嘅留言區同我分享你嘅諗法啦。有 like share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 啦。另外咧，我條 channel 咧已經開咗會員㗎啦。歡迎大家每個月請我飲一杯咖啡嚟鼓勵我呢個創作嘅。下次再同大家見面係咁多，拜拜。